哋既然見證咗李敏雪同埋李萬俊嘅婚姻盟約，讓我哋祈求天主永遠降福佢哋，保護佢哋。聖父，萬有嘅創造者，你按照你嘅肖像創造咗男女，並樂意降福佢哋嘅婚姻。我哋為今日嘅新婚夫婦祈禱，上主，求你多次福澤俾李敏雪同埋李萬俊，使佢哋善道夫婦嘅生活，生男育女，延續人類，擴展教會。上主，與佢哋歡樂嘅時候讚美你，憂苦嘅時候投靠你，工作嘅時候蒙你助佑，困難嘅時候得到你嘅撫慰，喺信徒聚會嘅時候向你祈禱，喺生活之中為你作證，讓佢哋白首偕老，同各位在場嘅親友共享永遠嘅幸福。因主耶穌基督之名，求你俯聽我哋嘅祈禱。各位在場嘅親友，願全能嘅天主、聖父、聖子、聖神降福你哋。我哋既然見證咗新人嘅婚姻盟誓，就讓我哋同佢哋一齊喺生活之中為天主嘅慈愛做見證。而家嚟到簽署婚姻證書儀式前，各位